Hello，大家好。今一段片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做 DSE listening 嘅一個關鍵嘅技巧，就係點樣用 grammar 啦，去幫你揾翻啱嘅答案嘅。咁你其實可能以為啦，做 listening 啦，就係聽得清楚就得啦。但係其實咧，grammar 都好重要嘅，因為咧，你識得啲 grammar 嘅技巧或者知識嘅話咧，佢可以幫到你去判斷翻個答案啱唔啱個 grammar 啦，啱唔啱個語法啦。或者喺填答案嗰陣時候咧，你可以用到啲正確嘅 form 啦，亦都可以根據個句子啦，或者內容有嘅嘢啦，去推理嗰啲答案嘅。咁啊，首先呢段片咧就會分成兩部分嘅。第一部分咧會同大家講下 tenses 啦，即係揾呢個時態。然之後我哋都會講講點樣用 parts of speech 啦，去組織一啲答案啦。特別係睇翻題目裏邊俾咗你嘅例子入邊嘅 parts of speech 去組織翻個答案咁樣嘅。咁啊，第二段片咧就會同大家講下一啲noun 加 s 嘅情況啦，同埋一啲比較細微啲嘅位咁樣。咁事不宜遲啦，第一部分咧，我想講一講就係睇翻個 tenses 啦。當你去填答案之前啦，或者你做緊準備，即係用頭嗰幾分鐘去睇問題、睇題目嗰陣時候啦，你應該要去留意一下個句子係用緊啲咩 tenses 嘅，究竟係用緊現在式啦、過去式啦定未來式啦。咁如果個答案咧係過去式或者係過去式嘅話咧，你個答案入邊如果有動詞咧，你就要用翻啱嘅 tenses 啦，去配合翻佢個 tenses 嘅。咁我哋一齊嚟睇一個例子啦。個例子就係2023年嘅 Paper Three 入邊嘅。咁其實佢呢個問題咧，就你見到佢咧，佢就問 Estella 點樣去 train 佢嗰隻 cat。咁首先你見到題目入邊啦，佢係有個 she 喺度啦，而且喺前邊嗰度咧係用咗呢個 simple present tense 嘅一個簡單現在式。咁你記得簡單現在式嘅話咧，如果係 he she 即係呢啲第三身嘅人稱嗰陣時候啦，佢個動詞係要加 s 噶嘛，即係 he she 個動詞要加 s 噶嘛。咁你見到佢前面話 places the foot 啦，咁後邊嗰個 she 後邊嘅話，當然個答案就會係 wants him to go 啦。咁呢個答案咧係會係 wants 咯，即係你要啱翻個，即係要符合翻佢俾你嘅呢個 tenses 咁樣去答，所以個 wants 要加 s 咁樣。咁同樣啦，下一題啦，佢話 repeat the action，又係同樣地啦，用緊一個 simple present tense 啦，簡單現在式啦。he she 後邊嘅動詞要加 s 啦，所以咧如果你 but 後邊如果你聽到係一個動詞嘅話，你都係要去加翻個 s 俾佢嘅，即係 but keeps each section short 咁樣。咁所以嗱，記得啦，每次你填呢啲 listening 嘅答案嗰陣時候咧，如果你有個動詞喺入邊嗰陣時候咧，記得去留意翻究竟用緊啲咩 tenses 啦，咁樣你就可以去準確啲咁去答啱佢要求你答嘅嘢。好啦，之後啊，我哋都要講講就係 parts of speech 啦，識得分 parts of speech 咧都好重要噶。你要知道個答案咧係啲咩詞類啦，你先至可以填得啱嘅。咁有陣時啦，其實特別好常見嘅一樣嘢就係喺個空格，即係喺條空白嘅線前邊啦，會有個 preposition 嘅。咁通常嗰啲可能係 in 啊、on 啊、at 啊、about 啊等等啦。咁如果你見到呢啲 preposition 嘅話咧，後邊嘅話咧，係會跟一個 noun 啦，或者 verb 加 ing 啦，因為其實 verb 加 ing 係可以當 noun 用嘅，咁或者一個 noun phrase 咁樣啦。咁我哋又係啦，睇一個2023年嘅例子啦。咁佢就話呢個Mr. Shoes is famous for 乜嘢啦？咁你話見到一個 preposition for 喺度啊嘛？咁你見到嗰個 for 喺度嗰陣時候啦，其實你個答案咧，通常都會俾個 noun 啦，或者動詞加 ing 嘅一啲嘅物體嘅咁樣。咁所以你如果你聽嗰陣時，你聽到一啲即使你可能聽唔到 ing 個位啦，佢可能講得快，你聽唔到嘅話咧，你都要嘗試將個動詞啦加翻個 ing 俾佢啦。所以個答案咧其實係 dressing up as superheroes 啦，或者 playing the piano 啦。咁所以其實你一定要記住一樣嘢就係你見到呢啲 preposition 後邊嘅嘢嘅話，你可以 expect 就係填一個 noun 啦，或者 verb 加 ing 嘅嘢啦。咁如果你見到你自己填咗個動詞啊 verb 加啲嘢落去嘅話咧，你可以直接將個 verb 變咗做 verb 加 ing 咁樣去填翻落去咯。同埋唔使寫句子啊，其實係啊，你見到呢啲課後邊，如果你知道係填個 noun 嘅話咧，你有陣時可以寫少啲嘢，同埋可以準確啲咁樣去揾到個答案出嚟啦，或者聽到個答案出嚟。咁啊，另外一樣嘢關於 parts of speech 嘅話咧，就係要注意一下例子提供嘅 parts of speech。有陣時佢個例子咧會俾咗一啲example，俾咗一啲已經擺咗落去個表裏邊嘅嘢俾咗你啦，去作為一個參考啦。
咁你有陣時睇到個例子嗰陣時候咧，你要小心一啲去分下嗰個例子入邊有啲咩 parts of speech。因為通常嚟講咧，如果個例子入邊係一個 verb 加 noun phrase，或者佢個例子係一個 noun 嘅話咧，個答案咧其實好多時候咧都會係個 verb 加個 noun phrase 或者一個 noun 咁樣咯。咁有個例子嘅就喺2021年嘅 paper three 入邊啦。咁呢個例子嚟講咧，就係又係啦，叫你填表嘅。咁其實個表入邊咧，就已經有個 example 俾你噶嘛，即係 what to do 嗰度啦。佢有個 progress meeting 喺呢度，跟住亦都話 give Jasmine 一啲嘢。progress meeting 咧，其實就係一個 noun 啦，或者 noun phrase 嘅一個 term 喺度啦。然之後 give Jasmine 即係動詞加個 noun 再加啲嘢啦，通常都係 noun 嚟嘅啫，其實。咁你填答案嗰陣時候啦，都可以按照翻呢個邏輯，即係按照翻呢個 parts of speech 啦，去組織翻出嚟嘅。即係譬如好似第十題咁樣啦，你就話 meeting Mr. Roy 咯。咁啊，meeting 嘅話動詞加 ing 記得啦，就係 noun 嚟噶嘛。咁其實你都係講緊一個 noun phrase 啊，meeting Mr. Roy 係一個同呢個 progress meeting 好似嘅嘢啦。咁 give Jasmine 呢個動詞加一個 noun phrase 咁嘅東東啦，其實就喺16題嗰度咧，你可以話 practice presentation 咯，即係練習呢個演講咁樣。咁所以你記得一樣嘢啦，就係要小心啲去睇嗰啲例子啦，同埋嗰啲例子咧有啲線索俾你嘅，你嘗試去分別一下，就係例子裏邊俾咗啲咩 parts of speech 你啦，你嘅答案咧好大機會咧都係填翻嗰啲嘅 parts of speech 嘅啫。OK，咁啊之後如果你做 data 之後你做 paper three 嗰陣時咧，記得試下去用翻我哋今一段片講過一啲技巧啦、啲 grammar 嘅一啲知識啦，去嘗試去幫自己去預判一下個答案啦，同埋去幫自己去組織一下個答案。OK，咁啊第一段片啦就講到呢度啦，然之後咧我哋下一段片翻嚟再講一講其他要注意嘅 grammar 嘅位啦，特別喺 listening 入邊。好，下一段片見。